呢個咧係新嘅 eye cream，舊時有冇大家都用過我哋嘅 Wolf Bear eye cream 已經覺得超正㗎啦。呢個咧係仲正嘅喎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咧裏邊咧我都唔係好記得有啲乜啦，我就知道咧佢咧係可以咧臨床測驗測試實證證實啊14日內咧可以明顯著淡化黑眼圈啦、魚尾紋同埋眼袋嘅。76%嘅測試者表示啊，眼嘅周圍咧即時提亮，81%嘅測試者表示咧外觀即時清爽同埋亮麗。咁我可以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呢個頭咧亦都係非常靚嘅，你大家開嘅時候會聽到 click 一聲，因為咧其實佢裏邊咧有支嘢咧篤住嗰個窿。咁我哋咧已經試咗幾個月㗎啦，呢個 product 其實咁咧就擠出嚟咁樣，咁跟住咧就揾呢隻手指就點啊嘛。咁我而家化個妝，幫唔緊要啦，可以照搽啦嚇。咁咧我自己咧就覺得佢好潤嘅，好中意。咁有啲人就中意揾呢個嘢嚟碌，因為呢個嘢咧凍凍地嘅，個頭係嗰啲鐵嗰啲嚟㗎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啲精油大家都知道好勁㗎啦，係會分解呢個膠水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好多人用緊咧都會有甩嘅跡象啊！呢個片，咁所以我哋咧全部叫大家咧都係揾手去按，好會搽咗佢會好啲。咁佢當然亦都可以咁樣碌下個眼咁樣咯。咁咧我自己咧用咗一段時間咧，我就覺得個眼四周咧係淡咗啦，同埋咧啲紋係淡咗嘅。雖然我都唔係好多紋，咁咧所以咧我就覺得呢個係 highly recommend 啦。其實呢個 product 咧佢係一個系列嚟㗎，佢仲有個 collagen peptide。不過咧嗰個咧應該係都缺地貨，所以香港暫時未有得買。咁大家可以試咗呢個 eye cream 先，超正㗎。咁呢個 eye cream 咧係500蚊一支，有個2支套裝嘅，2支套裝就慳50蚊。咁咧我會覺得咧出邊街嗰啲 eye cream 咧都好似係呢啲價錢嘅，不過出邊嘅街嗰啲 eye cream 咧好似要買一支就細紋，一支係黑眼圈，一支就去水腫。咁呢支咧就一支搞掂晒啦，都係呢啲價錢，所以好正啊！